度。調咗翻嚟食嘅，佢嗰個有啲聞到。早晨啊！今日係第3日嘅第一個行程，然之後我哋依家去咗浸溫泉啦。好，嚟俾大家睇下我哋依今日有一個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係依個就叫做 Peninsula Hot Springs。然之後而家就好似要走入一個叢林咁樣。哇！我哋啱啱過去一個膊，兩個都差啲棘親係啦。哇！走入個松園嗰度。然之後咧，入到去咧，我哋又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哇，到嚟啦！然之後有各式唔同嘅公仔。哦，佢講佢啲歷史嘅牆，然之後咧一路咁樣行過去咧就係噶啦，即係下面有一個用餐區域。好，而家我哋就行去 check in 嘅。然之後咧呢度下面咧就有係啦，喺度浸緊啊！係啊，見到啲人浸緊啦。哦，好，要排隊，好，排完再算。好，入到嚟就等我為大家聲音導航啦。有一個位唔好意思，就係由於我哋用咗手機錄影，所以某部分嘅畫面係打直嘅。但係從影片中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度環境係十分之優美清幽。咁我哋睇到嘅相呢，就係我哋一路浸住溫泉可以見到嘅景色嚟嘅。咁唔使講，大家都知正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唯一有少少投訴嘅位就係烏蠅係有啲多咯。咁如果大家睇下呢條片呢，雖然我知我好多麥啦，但係呢真係有隻烏蠅咧爬上我塊面度㗎。咁所以呢個情況十分之誇張。咁接下嚟呢，就帶大家睇下我哋浸溫泉嘅實況啦。係咪好舒服啊？快啲排入嚟啦！我哋而家要挑戰呢個，我為藝術犧牲啊！好，慢慢啊，凍唔凍啊？哇，都幾凍下。你凍就唔好行落去啦，上翻嚟啦。唔得。好凍啊！為藝術犧牲。唔好啊，你慢慢啦，上翻嚟啦。哇，好深啊！點解咁深嘅？點解咁深嘅？哦，好深喎呢個池。係啊。但係你有冇覺得舒服啊？好急練。OK， 好，明白。好，唔係咁差咯，其實我而家可以再打，試一試先。哇！我浮㗎咋，而家係。真係㗎。OK， 好，行先。浸完冰池之後，我哋就去咗用其他設施啦。呢度設備非常齊全，除咗溫泉之外，仲設有桑拿房啦、冷氣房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咗去一間4度嘅冷氣房，而入面嗰間呢就係-25度嘅。大家就可以見到我呢係即刻臨陣退縮，冇入到去嘅。咁多位勇士如果嚟嘅話，都不妨去試下。接下嚟我哋就一路行上山，去咗呢度另外一個唔可以錯過嘅景點，就係佢嘅山頂溫泉啦。沿途仲可以見到一啲好可愛嘅小鴨仔，但係由於山上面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冇辦法為大家影太多嘅畫面。但係你哋都可以見到上面嘅風景係真係好靚㗎。咁不過呢，浸完呢個溫泉之後，我哋兩個都開始肚餓啦，所以我哋就揸翻車出嚟 Clayton 去食我哋朋友推薦嘅呢一間一定好水餃店。招牌牛舌飯，好，仲要跟埋一碗湯，紅油抄手，豬肉煎餃。咁咧，啱先我哋去完浸溫泉之後咧，翻到屋企咧就瞓到死咗啦。然之後咧，所有人咧都係瞓覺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原來後尾我哋發現除咗橋佢哋咧，都係喺樓上咧喺度瞓緊覺。原來全部都死咗。咁咧，依家咧我哋就準備買啲晚餐啦。然之後到時咧就出發去 Phillip Island 嗰邊咯。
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就嚟到 Phillip Island 呢一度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就係嗰個可以睇企鵝嘅地方啦。入到嚟有一陣爆谷嘅味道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其實係冇雷公咁遠啊，距離 Melbourne 市中心，但係咧應該係因為遊客區嘅關係咧，所以就整到好鬼死靚咯。呢一度咧其實係話俾我哋知，今日咧係有幾多隻企鵝啊，大概幾多點啲企鵝會出嚟啊？因為嚟到呢一度咧，主要咧就係去睇下啲企鵝咧翻屋企定唔知點樣嘅情況。咁我哋而家又行過去啦，我哋已經提早買定咗飛啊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，係嘛？呢度。咁而家所有人係應該都係行緊去同一個方向去睇企鵝啦。其實好靚嘅依家，因為依家已經開始日啦。係。嗰個位抵咗啊！係啊。你哋兩個都有，你哋兩個都棘親。我哋而家咧就啱啱坐低咗係等睇企鵝啦，係咪？好凍啊！而家好大風。咁依家咧呢一個叫 Penguin Parade 嘅地方咧係室外，好似海洋劇場嘅地方。咁而家咧就喺度等吹風啦，然之後就係等啲企鵝出現咯。係啦，咁俾大家睇下咧。依家同大家現場直擊，依家咧見到沙灘入面咧有好多細細點咧，嗰啲其實係海鷗嚟。啱啱咧有個人咧就解釋話咧，因為咧啲企鵝咧係夜晚嘅時候先會出嚟。咁咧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啲海鷗咧就會喺出面抱住啲企鵝仔，然之後咧當啲企鵝仔出嚟嘅時候咧，啲海鷗咧會食咗佢或者攻擊佢哋。所以咧，依家咧啲企鵝咧都未肯出嚟住，咁然之後啲海鷗咧就會趁最後呢段時間咧就去狩獵，係啦，去等嗰啲企鵝去狩獵啲企鵝仔。如果到時天黑咧都未有企鵝仔出嚟咧，咁啲海鷗咧就會返屋企㗎啦。然之後咧啲企鵝咧就會開始出嚟㗎啦。Now, pretty much what that means is, so we look after the penguin parade, obviously. 咁冇嘢做，轉頭啲企鵝出現咧，再影俾大家睇啦。佢哋應該係即係有意思嘅，相信係。好啦，好似啱啱咁樣見到啦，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一個 Souvenir 嘅商店嗰度，然之後我哋啱啱已經睇完啲企鵝啦。你睇，佢已經咧開始喺度揀緊啲商品。咁搞笑，佢呢個 show 佢唔係 show 嗰個 pattern 嘅，咁我點佢求其入嘅啫。唔係啊，佢個個都係咁噶，你望。佢求其入咯。
咁然之後咧，啱啱咧就可以遠距離咁樣睇到啲企鵝喺個海嗰度慢慢走翻嚟啊！可以喺佢哋翻屋企嗰條路嘅期間，條路期間可以見啲企鵝仔咯，好得意咯。咁不過咧，成程咧就係好鬼死凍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就終於入到嚟咧可以暖翻少少。然之後我哋陣間咧就準備揸翻車出翻去市區嗰度啦。佢而家啱啱入咗去試親啦，然之後佢好想俾鏡頭睇下，都 OK 啊，幾得意啊 ！You think you're cool？ 而家咧就嚟到中途站麥當勞，依家嘅時間好似已經11點幾啦，因為翻去咧要成1粒半鐘啊。咁然之後我哋喺中途站呢一度買啲麥當勞，然之後就繼續上路。今晚咧可能預計要成12點咧先至翻到。咁不過好彩聽日咧就係去 City 啦，就唔使點樣揸車咯。Hello， 我而家食 dinner。係啊，呢個係喺架車入面。咁啊，寄翻嗰名應該好憎我，因為我嗰個 customize 嗰個 list 係好長啊，嗰個 list。哦，你可能未見過佢個 list。翻工嘅人係一定會燥底。我都唔要 onion 嘅，但係我係 mustard，佢因為唔知佢呢個包有嗰啲 beetroot 係咩？係啊。你係咪唔中意食好濃味嘅嘢？唔係喎，但係我比較即係蒜啊、葱啊、葱嗰啲。哦，係嗰啲。我完全唔中意食嗰啲，我唔係咁中意。而家蒜咧，我係可食可唔食。嗯。我冇辦法食生蒜咯。我都唔得。好味喎！好味啊！係咪因為即刻整啊？唔係，我話生蒜好味啊，生。Bombastic side eye, criminal offensive side eye。好味啊，生。明白。呢度反而佢個牛肉，取捨咯。佢個牛肉煎真係有啲油啊，我覺得。是咩？係。哎呦，好多 lettuce。陣間喺度食完之後，仲要揸1個鐘3個字，好似。1個鐘3個字。唔知我估㗎，應該差唔多。點解調住個包嚟食嘅？乜嘢？化社會啊！佢嗰個有芝麻嗰度。笑死！邊有人咁樣調轉食飯？真係㗎，可唔可以試一條？點知？係好脆啊！我唔係啊，我只不過覺得啱啱上同問嘅嗰個問題嘅方式，好似以前獅子咧問我哋，即係你可能講話，哇呢個生菜好新鮮，你點知好新鮮啊？嗰啲咁嘅嘢嘅咩？係啊。乜你問一條薯條啦咩？你又知佢好新鮮嘅咩？係你會講嘅嘢。係咪啊？我唔講嘅嘢喎。我唔係話你啊，話獅子啊。所以個 hack 就係其實要趁麥記就係閂門嘅時候嘅時候。你可以攞啲新鮮少少嘅嘢，但係你唔包佢毒唔毒死你啊！因為你阻住佢收工。係咪要？係。拜拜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應該。係，聽日見，拜拜。啲啊！